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呢首歌咧，主要就係好簡單嘅旋律，再加少少伴奏啦。咁我哋咧會見到主要係兩個巴為一句嘅。咁呢首歌一開始咧就係比較大嘅跨度啦，我哋會見到係一個 arpeggios 嘅形狀嘅嘢啦。然之後咧再好緊密咁樣順住一個 descending scale 去落翻去嘅。我哋每一條旋律咧都要練得好順暢嘅，咁但係咧呢首歌有啲 tricky 嘅位嘅，就係如果我哋見到一啲 scaling pattern 咧，未必係順住用翻1、2、3、4手指嘅。例如巴5嘅右手啦，我哋見到第4拍嘅 G 咧係用咗4號嘅，咁理論上 F 去 G 咧應該係1同埋2噶嘛，點解首歌會建議用4號手指咧？原來咧喺巴6嗰度會見到有啲雙音 double notes 嘅，咁呢個 double notes 啦，除咗係 F 同埋 A flat 嗰個位之外咧，佢仲要行翻落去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要預多啲手指啦。假設我哋 A flat 嗰度，我哋要用5手指去行到落去 D 嘅位置咧，就會用到1、3啦。所以咧去到巴5嗰個 G 嘅時候，就會需要用到4號啦。4號之後就會去5號嘅 A flat， 咁順住落就會啱啱好啦。咁雖然佢係好簡單嘅伴奏，但係左手嚟講咧，其實係有3種 pattern 嘅。第一種咧就係好簡單嘅 staccato double notes 啦，就係一啲跳起嘅雙音，就係巴1同埋巴2嗰啲位置嘅。而另外咧就係聽到會有少少 imitation 嘅，就喺巴5嗰度咧，我哋會見到佢係比右手低咗8度去模仿嘅。最後一種咧就係一啲 quaver 嘅伴奏啦，咁嗰啲 quaver 伴奏咧，我哋當係一個 chord 咁樣去彈啦，而中間咧亦都有啲 pedal notes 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諗下嗰啲手指，然之後就一口氣去練習嘅。即係第一句嚟講咧，我哋會聽到佢係重複咗幾次嘅。咁我哋喺巴10都會聽到係一模一樣嘅嘢啦，而去到巴19咧，亦都會聽到類似嘅音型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會多咗啲音嘅。咁我哋會見到咧，嗰個 F sharp 對翻個 C natural 啦 ，G 就對翻嗰個 B flat 啦。咁我哋彈起上嚟咧，其實嗰個指法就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呢樣嘢大家亦都要好好地諗下啦。最後就係巴20嘅 semi-quavers 啦，因為成首歌基本上都係得半拍同埋1拍啦。咁但係去到巴20咧，就會突然間多咗啲16分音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轉換節奏方面咧，就要小心啲數拍子啦。